需要嘅。你真係可以下上前面停唔到個波啊，知唔知啊？只能球嘅前面一定中間停到個波，點解咩停到個波？停到個波之後可以俾可以射嘅，轉去就得。停唔到個波前。好 OK 嘅。停到個波。就係你啊！又差唔多，即過兩個喂，又差唔多，你等啦，揼半先啦。哇，10點未夠，有啲未夠揼半先啦，喂，你得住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做咩事啊？搶咗 quota 啊！翻工啊！我唔使翻工啊，我早過去喎。係咯。屌，我睇邊個唔使翻工啊？屌，計清嘅我先過去喎，年紀大又大過去，早又早啲得過。以前靚波，靚啦，攞定啲嚟啊，柳文。攞唔到嘅，佢攞定個波真係慢慢成。唔係佢唔知攞，佢有個馬神乜攞定咗，慢慢推埋佢咧，你個後防驚過你。佢第一係攞唔到，係咯第二佢攞得到攞到就太都唔知做乜。不嬲都唔又佢攞到隻馬神乜推埋後防驚過你嘅啫。不嬲都唔使。佢又唔係推，即係控個波，完全喺度等。好長要。阿基隻腳好痛啊！睇低啲啦。哦，踢多次收工。靚。4打3啊！好波學，easy。跟住學足晒條路，先入分。過去啊，過去。哦，靚啊！呢個攞到方面出界。乜仲未出界？佢已經 give up 啦，佢已經 give up 啦。呢個 keep up 啊嘛。佢已經 give up 啦。佢心態問題根本就係，佢都唔係出晒力嗰啲，佢根本就唔係，佢根本就由得佢。可能做咩俾人？唔係可能啊，我肯定佢係。呢啲俾人喺度爆骨頭擔一擔飛咗出嚟啦！呢啲。佢咪就係完全係驚呢啲，完全係驚呢啲咯，完全係錫身咯。少得字啦，咪。後防唔使後防救人啦。後嘅，邊入後防？邊入分？意思啊！個73都可以打嘅，但係佢慣咗打前嘅就73個波。我聽前面我唔得喎，年紀大我聽我就年紀大啫。翻唔到後，去咗次翻唔到後。我睇踢過嗰啲國家都話。嗰燒嗰啲 friend 好啊，打得好。唔係嗰個利迷咯。嚇？利迷咯。佢打個大球位真係好。靚波。easy，如果揾到多做 one two 喂。冇啦，唔走位。嘅，佢唔走位。走呢邊。得太遠啦，佢嗰邊。唔係啊，你走嚟呢邊啊嘛，自己一直線俾你咪到咯，啱啱好咯。唔係呢個位唔係劉文走嘅，係中間位走嘅。劉文都係咁遠冇走嘅。好波。波佢喂。喂，一啲你遮住個鏡頭啊！當咗波仲喺度幫錯人。佢哋用一腳好好，左腳太一腳啲話啲力水太大，可能。
射中都算快㗎啦。射中佢個動作好快其實，但係佢仲有多1秒其實，冇人提佢。場波好得嘅，唔係，如果射中冇㗎啦。冇㗎啦，佢冇人提佢啊，有人提佢冇人衝埋嚟，佢再多1秒。我知啊，呢個動作佢根本做唔到啊！佢金龍射多運動員咧，阿基做呢個。地波係咪地波添嘛？地波係地波添嘛？同你知啦。好波，哎呀，做乜嘢啊？冇溝通，好危險啊！劉文又唔走位，好撚快。唔係啊你哋話事啊！你哋中意投咪投，我哋收人。我冇所謂㗎。你嗌得㗎啦。你中意睇我坐？等我出界先啊！好啊！好啊。問你咩比賽？飲啖水都好嘅。飲啖食個包都得。哎呀你，好難講呢個。謝啦！嘿未出界，好波，一隻嚟緊嚟緊，睇唔到。哦，已經引力㗎啦，佢已經。我唔斷你邊個知道？係咯，我就唔知咩聲嚟嘅嗰個。電話咯。電話聲嚟嘅咩？哎呀，爭啲過頭咯。唔係呢個電話唔喺度。唔係嗰度。哦！接得三，接得三。來得。左邊三個。中間啊！遲咗甩㗎啦。咁都出到？啊，周光，未發就咪都唔肯出界喎。啊，好嘢啊！哎呀，嗰個係去睇嘅人。哎呀，好似咁犀利攞得腳。呢個打得好，第一時間啦。喺後邊啦，係啊，第一時間啱啊。冇啊，佢攞唔到㗎，啲波唔知佢仲攞。出邊啊！出邊啊！邊唔地波咧？咁難攞個地波，地波撞埋佢好過啦，打飛機又好點啊？